大家好，又係識飛識食 Simon。呢一輯咧就同大家講一下東平洲啦。去東平洲咧就只有呢個馬料水嘅碼頭咧有船咧先至去到嘅啫，而且每個星期咧只係得星期六同埋星期日有船嘅。開船咧就每日得朝頭早9點鐘。返嚟嘅時間呢，就係喺東平洲開出呢，就係5點15分嘅。而星期六呢，佢就會有一班加班船呢，就喺下晝3點3開出，由翠華船務呢，就開辦嘅呢個渡輪，來回呢，就90大元嘅，大小同價嘅。同埋你可以去呢個翠華船務嗰度呢，預早訂定飛。入邊有啲資料可以撳停慢慢查看。好啦，出發啦！當日都幾大。到啦，呢個係唯一嘅碼頭。啲頁岩啦、粉砂岩啦、泥岩啦，經過天然嘅侵蝕，慢慢咧就變成咗一個好靚嘅東平洲啦，成為咗香港嘅世外桃源啦。基本上我哋沿住海灘邊呢啲咁嘅岩石咧，一步一步咁行過去咧，都可以去到另外一個岸邊嘅，一啲都唔會辛苦同埋危險，就好似石級一樣。呢個時候雖然大風，但係我哋都要航拍一下啦。起飛！
3個半鐘頭，差唔多啦，返歸，唔好 miss 個船啦，淨係得呢一班嘅啫。回程喺船嗰度咧，可以睇到好靚嘅日落噶，如果你有運嘅話。我哋一齊返屋企煮飯啦。今晚煮嘅係煲仔飯啦，啲米用水浸一浸佢，3、4個鐘，半日都冇問題。材料有蝦乾啊、甘筍、臘腸，同埋呢個薯仔切粒啦。跟住將嗰啲材料啦，就用個鑊燒紅咗嗰啲油，然後將甘筍粒同埋薯仔粒放落去炒，炒香咗放少少鹽啦，唔使太多，同埋糖咧都係少少噶，適量就得噶啦。跟住炒香佢，跟住啊加啲蠔油添啦，唔好咁多啊，太鹹又唔得噶。因為等陣你如果唔夠鹹嘅咧，就可以加啲煲仔飯豉油嘅。咁啊，炒咗佢之後咧，就加啲水冚個面，就煮佢3分鐘到啦。咁啊，啲米倒落個煲仔度。好啦，差唔多3分鐘過後啦。咦，唔係喎，記得放呢個蝦乾浸到啲水添，好正噶，加埋落去先。頭先應該一早加嘅，忘記咗。好啦，煮好3分鐘，就將嗰啲湯咧就倒落嗰啲米上邊，蓋過啲米少少。然後咧，將嗰啲如果太多水嘅就唔好倒晒落去。咁樣將啲材料咧就擺喺上邊啦，擺埋啲蝦乾啦、臘腸啊咁樣。臘腸切粒咧就容易熟啲，如果成條咧就驚佢難熟。冚好蓋咧就大火煮2分半鐘，要睇住火喎，因為好快燶嘅。跟住咧2分半鐘之後咧，我哋轉中細火啦。咁啊，亦都要睇住佢啊，最多3分鐘，視乎你開個火嘅力度有幾大嘅。有時如果你太大咧，都要控制一下。咁樣咧就轉最細火，輕輕咁樣6分鐘，等佢收一收水。咁6分鐘過後之後咧，我哋呢下咧就要焗行佢30秒。如果你想食燶少少嘅咧，咁啊多10零秒咯。不過最緊要唔好太燶喎。煎隻蛋啦，放上去咧，咁啊好味啲。哇，好靚啦！又有菜又有肉，簡簡單單，加少少呢個煲仔飯豉油。睇下有冇燶到底啊！正啊！好啦，食完飯我哋去航拍。